花瓣兩條嘅扭扭棒，我哋要將佢連埋一齊，下邊拱上嚟，將佢扣埋一齊，撳一撳。好，攞個唇膏筒，翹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扭兩下，將佢褪出嚟，唔好畀佢散。撳一撳，撳一撳，撳一撳。90度。花心對接，紅色一邊繞住另一邊翹，白色收埋佢。將個花瓣屈咗上去啦，然後逐塊反返落嚟，反返落嚟。小雛菊已經完成啦，葉我哋只係將佢屈咗個圈。又將佢連埋一齊，一個圈。OK，一邊擰兩下，另一邊都擰兩下，咁尖尖地葉就完成啦。可以用高少少都得，咁就可以插落花盆。